唔知道你有冇留意柿餅上邊有一層白霜？有人認為呢啲有益可以食用嘅，有啲人認為呢係柿子表皮上嘅白霜咧係灑上去嘅滑石粉，有啲人又認為咧呢係人工添加嘅防腐劑。究竟真相如何？大家好，我係謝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柿餅上嘅白霜，即係樹霜。咁柿餅上面嘅白霜咧，係柿餅製作過程中天然形成嘅糖霜嚟噶，佢唔係防腐劑，係可以食用噶。咁收咗嗰啲柿餅，搣咗皮之後咧，就係我哋晾曬。晾曬過程中咧，柿子內部嘅水咧，佢係混着呢個糖咧，滲到呢個果實嘅表面。當我哋水分蒸發咗之後咧，糖結晶咧，佢係積累到表面咁形成白霜噶。咁呢層白霜咧，佢裏邊主要成分就係葡萄糖。咁葡萄糖係屬於甜度比較低嘅糖，低果糖嘅，所以食起嚟咧，佢唔會非常甜噶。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白霜係咪越多越好咧？可能大家會注意到咧，市場上賣嘅柿餅嘅白霜咧，有啲係多呢個，有啲又係少呢個。咁呢個白霜究竟係唔係越多越好咧？其實答案係唔一定噶，因為白霜多少係取決於多種因素噶，包括柿子嘅含糖量啦、晾曬嘅溫度啦、同埋濕度啦，以及唔同嘅製作工藝。咁白霜咧都係果實內釋出嘅糖結晶啊嘛，所以咧佢糖分高嘅柿子咧就容易出霜，而且咧自然形成嘅白霜咧係需要足夠嘅晾曬時間嘅。咁晾曬唔足嘅話咧，水分未完全蒸發，咁糖分就難結晶啦。咁白霜咧自然就會比較少啲。但係咧柿餅上嘅白霜咧都唔係一直保存原樣噶，有時候會越嚟越少噶。呢就係因為咧我哋溫度低咧就會出現出霜，而溫度升高咧呢層白霜可能就因為溫度高而融化噶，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回霜。所以咧我哋冬天買嘅柿餅咧一般係白霜多一啲。不過咧由於呢個柿餅嘅製作過程非常繁瑣，喺柿上邊甩下嚟嘅柿子，佢成分好嘅先至會成為柿餅噶。咁摘下來之後咧，我哋要清洗去皮，上架晾曬嘅，之後又需要放喺呢個陰處嚟保存呢個保濕定型噶，先至會出霜噶。咁從曬柿子到柿餅出霜嘅咧，至少係要1個幾月嘅時間噶。咁呢期間仲要睇護翻曬啊。咁為咗慳時慳力咧，一啲不良嘅商販咧就會俾呢個薯餅上面咧灑上一層滑石粉或者係太白粉噶。咁滑石粉咧同呢個烈性致癌物質食棉咧，佢係密切相關噶。佢已經係證實係引起我哋人體卵巢同埋肺部腫瘤嘅原因噶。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仔細區別呢個係咪真嘅樹霜。咁可能有啲朋友又會問：咁如何去鑑別呢個白霜係咪我哋人工灑嘅咧？因為咧有啲商家可能仲未有天然出霜嘅柿餅上邊咧灑啲麵粉或者係滑石粉啊。咁呢種人工灑粉咧，我哋可以通過3個步驟嚟鑑別出嚟噶。一就係人工灑粉咧，經常係厚厚嘅一層，而且咧佢個分布咧係十分均勻噶。但係咧我哋天然形成嘅白霜一般佢分布唔係咁均勻噶。第二咧，我哋可以抖一抖。咁我哋人工灑粉咧係比較疏鬆噶，我一抖咧佢容易甩咗出嚟。而我哋天然嘅糖霜咧，佢係比較牢固噶，佢唔係咁容易甩噶。第三咧，我哋可以嘗下，咁自然形成嘅糖霜咧，佢入口即化噶，口感微甜噶，咁人工灑粉就唔會咁啦。咁有啲朋友可能又會問：謝醫生食柿餅要注意啲乜咧？咁我哋柿餅咧係營養價值非常高嘅一種食品啊嘛，我哋喺製作過程中咧膳食纖維、微量元素同埋脂溶性嘅維他命，例如維他命 A 佢富集起嚟。咁由於富集呢個膳食纖維，柿餅咧可以比較好咁緩解我哋嘅便秘噶。有啲人可能聽講話空腹食柿子係容易導致呢個胃蝕成嘅講法。佢係因為咧，我哋蝕嘅柿子裏邊咧，佢含有比較多嘅油酸，即係我哋單寧，佢容易和同我哋嘅胃酸蛋白質
同埋呢個食用嘅纖維啊，佢凝結為一個膠狀物體，即係胃蝕石。所以咧，佢擔心係食咗柿餅都會導致呢個結石啊。然而咧，我哋而家市場上買到嘅都係我哋油酸含量比較低嘅甜柿子，或者喺銷售前咧就係我哋人工咧脱蝕嘅柿子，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食用。而且咧，柿餅嘅晾曬過程咧，佢係一個脱蝕嘅過程，所以咧我哋食用柿餅咧，佢得呢個胃蝕石嘅風險咧係比較細嘅。不過咧，畢竟柿餅含糖量非常高，建議唔好一次食用太多。如果唔小心買到呢啲蝕嘅柿餅都係唔好空腹食用比較好㗎。咁有啲朋友可能仲會問：謝醫生糖尿病可唔可以食柿餅㗎？其實咧，糖尿病嘅人群或者係我哋平時血糖比較高嘅，通常係唔建議食柿餅㗎，因為柿餅係由柿子晾曬而成㗎。咁柿子嘅本身含糖量就偏高啦，咁曬成咗柿餅之後咧，佢含糖量就會明顯增高啦。而且咧，我哋柿餅表面咧形成嘅白霜咧，其實都係滲出嚟嘅糖分。可想而知，糖尿病嘅患者食咗柿餅以後咧，血糖水平肯定會明顯升高㗎。咁除咗柿餅之外咧，好似葡萄乾或者係我哋嘅番薯乾，揾呢一類咧經過晾曬而製成嘅食物咧，佢嘅含糖量咧都會明顯增高嘅，都唔係好適合糖尿病人群食㗎。咁其實咧，糖尿病嘅人群咧可以選擇適量食用有益於我哋糖尿病患者嘅健康嘅含糖量低嘅水果，例如一啲櫻桃、蘋果、柚子、瓜等等。咁糖尿病嘅人群食水果咧，可以選擇喺餐後2個鐘或者係餐前1個鐘適量嘅食用，而且我哋要注意監察血糖㗎。咁可能大家會感興趣如何挑選呢個柿餅咧？咁揀柿餅嗰陣咧，我哋首先要睇大細同埋顏色。我哋即管揀啲個頭大嘅。咁大嘅柿餅咧，一般所用嘅柿子咧，佢成熟度會比較高，佢冇咩澀味㗎。咁優質柿餅一般係棕紅色㗎，而且佢均勻有光澤㗎。但係顏色過於鮮亮嘅就唔係咁適宜購買啦。其次咧，我哋要觀察柿餅嘅白霜係咪天然嘅糖霜，避免買到人工灑粉嘅柿餅啊。最後我哋要輕輕咁捏一下柿餅。我哋挑選嗰陣咧，可以輕捏下咧，就係太堅韌嘅柿餅咧，可能佢用嘅係未成熟或者係存放得過耐嘅柿子啊，而過軟嘅柿餅咧，就可能係經過凍存又解凍嘅過程噶啦，佢嘅品質自然就會受影響噶啦。咁有啲朋友可能又會問：咁謝醫生其他食物上嘅白霜係咩回事咧？咁除咗柿餅冬瓜海帶葡萄上面都可能有白霜噶喎。咁好多人認為咧，呢係農藥殘留或者係添加劑嘅。咁事實唔係咁，好多蔬菜好似冬瓜芥藍佢表面嘅白霜其實都係天然形成嘅蠟質，佢對果實咧起到保護同埋保濕嘅作用。咁海帶表面嘅白霜咧，就係因為內部嘅甘露醇出水風乾之後形成㗎，佢有微微嘅甜味。第二，好多水果好似葡萄李子藍莓佢表面嘅白霜咧都係一層蠟質，同樣可以保護水分嘅蒸發，而且係避免呢個病原菌嘅侵襲㗎。咁呢一層蠟質咧，只要係咧脂肪族化合物，佢唔同嘅水果佢嘅蠟質組成咧，佢係有一定嘅差異㗎。咁葡萄表面嘅蠟質咧，嘅主要成分咧係齊敦果酸同埋一啲醇，以及係嗰啲脂類嘅物質。即管成分唔一，但係咧呢啲蠟質咧一般咧都唔會俾我哋人體吸收嘅，所以對健康係冇害㗎。咁多謝大家。